即係碧茜有時候呢就偏沉色，咁偏沉色有偏沉色嘅好嘅就係你唔使驚佢有咩手腳做過咯。咁但係唔代表佢冇色嘅，咁你就喺後邊打燈呢，你就見到其實佢通常都有色嘅，除非佢係賣黑碧茜啦。咁你見到而家差唔多粒粒都係有色嘅，就算呢粒咁黑都係綠色嚟嘅。咁跟住有啲啡橙色啦，咁俾啲時間帶咯，咁就應該啲色會慢慢出嚟咯。